你哋呢度有一煲粥，男人食咗好勁抽嘅喎。係啊，每日要篤幾多條蟲啊？數唔晒啊！今日咧食啲又核突又好味嘅嘢嗱，就係香見之呢一間燕盞小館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男人嘅最愛，又長又粗啊！每日從台山運過嚟嘅泥蟲，經過清洗處理之後，好乾淨。泥蟲最正宗嘅食法咧，就係用呢個粥水去煮佢。呢一個套餐裏邊咧有足足1斤嘅泥蟲啊，一份台山鹹淡水嘅8號，一份高品質嘅雪花牛肉，好靚嘅果園雞1隻，仲有雞鬆茸同埋佛手瓜各1份。呢一大圍台咧先288，足夠4到6個人食啊！食法上邊都有講究㗎，先用粥水浸熟隻雞，再到生蠔同牛肉。食完肉之後咧，就可以落雞鬆茸同埋佛手瓜啦。最後落竹渣就可以關火浸熟啲新鮮泥蟲啦。到咗最激動人心嘅環節啦，食泥蟲。呢個泥蟲咧寫身咧就好爽脆嘅，而且咧呢個泥蟲嘅營養價值咧係好犀利噶。嗱，趁住佢哋周年慶啊，嚟呢度食泥蟲嘅話咧，仲送生蠔啊，仲有一個5試嘅泥蟲粥特價套餐，都係99蚊咋，真係超足料啊！你睇下幾多泥蟲，唔單止啊，佢下邊咧仲有生蠔噶。呢一個香煎一夜情咧真係好香啊，送粥送飯都得啊！燕盞小館全新升級，包間更適合接待。真係唔使去到台山啦，嚟雲東海嘅香見之就可以食到呢一個鮮甜又大碌嘅泥蟲粥啊！